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講經佬呢個 channel。成立呢個 channel 嘅目的呢，最主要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啲波經同馬經。如果你覺得我哋嘅內容幫到手，又或者中意賽馬、中意睇波嘅朋友呢，記得撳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 啦，開啟隔離嗰個小鈴鐺啦，咁樣就確保可以收到我哋最新嘅資訊啦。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又嚟到真飛過關嘅時間啦。今次賽事跑星期三谷草夜馬啦，都係跑9場，開跑時間冇乜變。我諗近期新聞即係賽馬圈入邊嘅新聞，即係除咗家陣高升當然犀利啦，18連勝。嚟緊我相信都會繼續，即係喺佢退役前，我相信都仲有段時間可以繼續 keep 住呢個 record 繼續贏。但係最大嘅新聞並唔係呢一樣。最大嘅新聞係雷神成功翻到嚟做主帥，我諗呢個先係呢兩日馬圈入邊最大嘅新聞。等多個零月就見到佢㗎啦，係啦，4月7號開始喺度跑。睇下係咪真係翻到嚟可以抗衡下潘頓咯，帶動下啲氣氛，等阿潘頓唔好成日咁中意揸流灘咯。但係潘頓啱啱嘅星期日都話俾你聽，我唔揸流灘嗰陣，揸住啲好馬就可以交啲咁嘅水準。嗰日都勁咗潘明輝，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嗰日你只要嗰日買親姓潘嘅，你都有錢收咯。簡單啲嚟講，咁所以就 OK 嘅。睇下嚟緊莫雷拉到時翻嚟會點啦。講翻星期日條飛就魔術控制就嗰場馬其實星際快車係執到嘅。點解話執到咧？就係即係連少多好唔放呢樣嘢就已經執到啦，俾佢自己單騎放咗出嚟。咁你自己睇，大家可以自己睇下賽後報告，即係連少多好問咗佢啲咩，講咗啲乜嘢，九唔搭八嘅嘢出嚟。策騎指示係放，佢都知道要放，但係佢冇放。What the fuck？ 喬峰又係應該要放，然後就唔放，捉住。我到嗰賽前大家有睇片，我都講咗個喬峰係想佢放啊嘛，放就有啦。開心佢係最後得個屁啫，都係。但係我覺得可以嘅。雖然我今日係有錢贏嘅，因為臨場買咗尾3場條過關，三場中晒過咗。因為當然係搭埋即係當日勝潘啦，再加埋場地嘅形勢啦。因為賽前有時估唔到，再加埋見到有啲騎師連馬師都唔使買嘅，即係就算有馬硬好都可以劃咗佢都得㗎啦。所以變相有陣時就係咁咯。我哋有時賽前買嘅真係希望佢估佢係咁樣跑啫，實質上係咪咁跑，或者當日佢有冇打卡翻工就唔知，好似報文咁跑完一日好，然後放翻2日假，佢啲消防員嚟㗎嘛。變相又係咁咯。所以變相我就覺得嗰條飛就係隻喬峰咯。魔術控制係薄嘅啫，相反就喬峰嗰度就爭啲，係呢兩場咯。特別嘢就冇乜啦。睇下我哋今次賽事揀啲咩馬啦。先嚟頭關就第一場5班千二啦。呢場馬其實大家睇到個表，都冇乜買特別嘅表現。最近美神來叫做跑咗個第4，係嘛？城中勇士都要去到第5。最叻就係太陽美景，啱啱即係叫做執咗個第2。其實成組馬都係弱雞嚟嘅。所以變相我覺得呢組都5班得嚟都仲更加比較弱啲嘅。步速上就我諗都唔會特別好快步速啦。太陽美景、東方魅影呢啲係咪會走咧？係咪？因為其實而家我想講咧，即係跑馬除咗即係當然狀態固然要顧啦。太陽美景上次就犀利啦，即係隔咗咁耐冇跑，即係佢比較遲復出。上次我唔知咪啲新鮮金定咩嘢，上次佢跑得幾好嘅。但係真係大家咁樣即係減下，除咗啲馬有狀態之外，更加係好睇嘅臨場嘅形勢，有冇馬放頭啊？條跑道理乜嘢？我覺得尤其是谷草係好嚴重添呢樣嘢。有陣時啲實力馬留後咗啲都追唔到，除非超好多分、超好多班咯。所以變相喺呢啲咁嘅情況下，我覺得即係大家睇下度唔度到。我估黃金盒大外檔可能會出嚟殺入嚟放嘅，但係我諗你唔使諗佢太快步速啦。
係啦。咁另外你話我諗前面都冇咩馬會一齊走㗎啦，天比高我諗都唔會走嘅。咁以上我預計步速可能唔快啦，甚至乎因為上呢場1200米啦，咁上次譚炳嗰場1000啫。咁但係你話其他馬步速唔快嘅情況下，有冇得追呢？就其實係難啲嘅。不過因為呢組太弱啦，會唔會喺前面放都有機會斷頂唔到翻嚟咧？都唔出奇。咁啊揀啲好似落班馬嗰樣嘢好似着數啲。咁啊揀一隻1號鄉村樂雲嗱，睇賽績今季跑得好少嘅都係跑2鋪，1月先開始跑。咁啊逐步嚟啦。咁啊第一鋪巴道跑，咁啊都係抽個12檔，縮到落包尾，冇乜走勢。上鋪換咗蔡明少落去，都係12檔，都係縮到落包尾，但係起碼肯追翻啲，係啦，隻馬狀態開始上緊嚟，咁我落埋班。雖然賽後我相信佢都唔係刻意減唔減分，只不過隻馬個狀態未嚟到，咁佢就早少少俾佢出嚟，即係跑咗先，順便當減分用咯。咁上季喺5班到兩邊咧，雖然係緊緊贏嗰啲，唔係贏好多，係啦，咁啊落5班咧，重磅佢一定唔會揾嗰啲華將，亦都唔會揾田攤嗰啲㗎啦。咁啊執咗阿落阿麥文堅度，麥文堅啊同阿蔡合作近排都唔錯嘅成績，好多時都有 pay 咯，係咯 win 都有嘅。咁蔡漢最近夾咗艾少禮啊，當然係最 fit 啦。星際快車艾杜蘭跑得比艾少禮都贏埋。咁所以變相我覺得蔡漢呢隻比麥文堅都 OK 嘅，而上次臨尾嘅走勢係幾吸引，追得幾好。咁我所以變相今場我純粹係希望隻馬用吸水食咗佢咯。咁上季贏呢，贏就贏谷草1000，但係搭另一場係沙田1000，好特別嘅，係啦。但係喺谷草其實佢1000係冇1000咁好嘅，整體表現嚟計，上次嘅第7算係叫做連埋上季嚟講，稍為追得好嘅一次嚟嘅。咁所以變相我覺得呢種咪睇下到時佢會點樣發揮，會擺咩位度跑咯。但係你話計級數，我諗對住下邊嗰站啊，我覺得希望佢夠用啦。阿蔡的而且確今季成績還好啦，我覺得就係唔算好突出啫。上次係咪上初三啊？定再上一次日馬，即係賽後又出一大扎，但係佢嗰日一退出咗隻紅紋江方，我知佢嗰日啲馬都比較混滯啲嘅。啱啱贏星期日嗰場，星期日嗰個賽日結人呢隻星際快車都算係咧，近期叫有隻頭馬交翻出嚟啦。但的而且個成績上係麻麻地，而且近季都冇佢嗰啲一贏幾場嘅數嗰啲，就算有都係有受傷咧，首飾天空嗰啲咁。所以希望呢隻鄉村奧運以今季跑得少，有啲新鮮感，再加埋啲體力，有啲級數落嚟5班，可以喺後邊掃晒你。咁面上頭關就要咗呢隻鄉村奧運先，跟住嚟到第二關啦。今日揀第3場，咁啊跑呢個2班嘅1800米，馬就相當之少嘅，係啦，咁啊得嗰7隻馬跑嘅啫。咁但係都會揀呢場，就係當佢用變配器用啦，因為有 pace 㗎嘛都。咁啊要睇下大家點樣睇呢個步速形勢啦。咁太陽勇士都會走嘅，人心星啱啱跑完又再跑，我覺得未必夠頂多鋪。呢組呢啲馬都唔係太過水皮啫，即係未去到話真係直接沙田落嚟谷草就恰得晒。銀將就叫做係稍為黑馬少少伏兵啲嗰隻咯。加州動員就缺個下貨就麻麻地啫，如果唔係因為缺個貨，照計就應該會揀佢嘅，即係準程度始終喺度嘛。咁但係缺個下貨啦。咁啊大浪淘前啊巴道繼續跑啦，1800米又跑過，再加埋巴道3班以上，呢啲中長途更加係開正佢一範。丁盤來近排個馬房已經好翻好多㗎啦。咁啊嚟緊啊小李天堂禮拜日又要跑啦。咁所以變相睇下會唔會接到個勢啦。飛來僥倖就硬係驚佢打答唔到嘅，即係覺得硬係好似孱仔啲咁，即係見啲賽績都係贏完一場我跑得鋪，跟住之後連續2鋪又唔得咁，係啦。咁我始終覺得上次嘅形勢係夾得好靚，今次下次喺嗰度跑啦，睇下有冇機會。相信呢場都唔會快步速，都係大家慢鬥慢入直路，大家一齊平排喺度鬥攬，睇下邊隻攬得快啲，走得快啲嘅啫。以呢場馬嘅睇落去個步速形勢，咁所以變相揀啲有啲賽績支持，或者近期基本上都冇乜點樣甩嘅嗰啲，好似穩陣啲。今日要咗隻2號大浪淘田，係啦。咁啊上次係跑160嘅，但係對上前一次係跑1800嘅，
係啦。咁啊，巴度同佢跑其實基本上今季都冇乜點樣甩過獎金，係反而幾人安跑好似千百跑得曳，同埋巴度都係嗰句啦，3班以上嘅揾巴度，即係揀巴度都冇乜點錯㗎啦。同埋我都覺谷草千百攬下攬下 OK 啦，馬又少。前次個 Group 3嗰場三級賽一月杯輸俾競速威龍，贏緊喜連勇敢安裕天象龍區呢啲馬喎。後邊嗰站馬係喺沙田嚟跑 Group 嘅喎，咁所以我覺得嗰場係個表現，雖然佢係好輕磅，係啦，今次個磅又重，但係我覺得嗰場就係幾出色嘅。隻馬又大隻，體力 keep 得到，騎師又跑中距離以上途程係比較好表現，加埋3班以上兩樣加埋搭檔，有個4檔，咁啊希望呢日大頭田啊助披望 win 咯。我都覺得呢隻馬係相當之大機會嘅，咁變相熱門就熱門啦，咪當佢係一場變配器咁揀佢咯。咁所以變相就要咗呢隻大浪淘田。咁啊跟住嚟到尾關就要咗第5場4班嘅1200米，智力之城就跑咗一鋪，係啦，銀刺勇士好好精神，最近都幾穩定 keep 到 pay 嘅，但銀刺勇士好似12檔，咁當然都預咗佢係擺前走嘅，係啦。咁啊美寶佢係落到嚟4班同你哋跑啦。當家精彩就韋達啊內冇爺馬啦，又用翻啲韋布文呢招，咁啊加埋一檔，咁啊唔知跑唔跑到啦。韋達都除咗1號贏到而家都好耐冇贏馬，10幾個 round 未贏過㗎啦。成個2月賴得一個練馬師未贏馬就係韋達，係啦。咁啊另外金峰萬里百里旺先後達飛啲又係跑咗一場好，跟住其他場次又消失晒嘅。有得贏啊，我覺得狀態幾好嘅，不過上次係嫌佢跑得差啲，缺一劍就好睇形勢，原本我預佢上3班，點知最後克服唔到，而家試下換咗個，除咗個晏晝換個開篷俾佢，除咗個頭晝換個開篷俾佢睇下點咯。我覺得變數唔大咯，就算換開篷晏晝都好。我初頭對佢啲寄望，但係越跑落去越失望。再加埋廖克明馬房近排嘅表現都係一般，自從輸咗隻一生好彩之後，個馬房嘅勢都係頹頹地，其實都唔係淨係一生好彩咁簡單。我覺得個馬房個勢有啲回落，係啦，冇草牌咁嗰輪咁勁。咁啊，彩虹質色就上次就塞咗下爆尾，但就算你話唔塞都好啦，你見佢賽績表現其實都唔係特別好嘅啫。今次抽個2檔睇跑成點啦。嘉應勇士就轉咗貴福特道就跑咗4鋪，還好係啦，還好啫我覺得。但係今次有一個變數就係個初跑谷草，咁耐以嚟啊，喺以前上兩手馬房葉楚航同容天鵬都冇跑過谷草嘅，係啦，第一次跑谷草，我覺得呢一樣嘢可以值得試下搏下嘅。頭先都講咗啦，我一定係會搏一隻嘉應勇士，唔係其他馬真係咁水皮，其實有幾隻馬可以揀，美寶區揀得1、2已經揀得啦，5號又揀得啦，6號我哋上次有揀啦，呢4隻馬其實都係有得搏嘅，甚至乎7號有得贏都有得搏嘅。但係點解我要揀呢隻嘉應勇士呢？就係唯一嘅變數，未試過跑谷草，用啲沙田級數睇下夠唔夠食晒你呢度。因為佢哋前面嗰隻全部都係谷草，大家互相有對壘對嚟對去嗰啲馬，而佢就正正喺沙田直接抽過嚟同你哋跑，係啦，檔位叫做還好，有個4檔，係啦，唔使驚佢蝕，有機會有 cover，咁啊用阿楊明倫都冇乜太大問題嘅。最緊要貴福特呢個馬房啲馬都係嗰句啦，初出又好，第一次轉倉去嗰度又好，總之佢第一次試嘅嘢，我覺得你都可以試下嘅，即係試一兩鋪咯，我覺得都值得俾機會佢試下嘅。咁所以變相呢隻9個嘉應勇士，我就呢一鋪我就選擇搏佢。因為佢近仗走勢其實還好咯，沙田嗰啲賽績就我覺得即係唔算話好差，係啊，但係你話係咪去到好標青、好高水準話我唔揀唔得，咁唔係，係啊，但係我覺得即係你諗下嗱，佢輸咗俾一場咩精英高球，思耀人生大愛無疆，佢跑第4，咁睇下你點樣評前面嗰就話精英高球可能係勁嘅，思耀人生都叻嘅，反而大愛無疆係咪上咗3班就有啲阻力咧？啱啱嗰日都跑到食住菜咁，係啦，咁所以變相我覺得即係呢啲賽績睇你點樣衡量咯，甚至乎上鋪跑第9都係㗎。係咪嗱？需要人生打搭再贏啦，咁你輸俾啲，仲有啲咩話？前面啊醒目高球，咁啊而家翻啱啱又贏翻啦，賢者威風，
係嘛？快樂神驅有情有義解碼金絲藍木笑型喺佢前面過終點，咁睇你點樣睇呢一組咯。咁但係我唯獨是睇嘅一樣嘢就係佢第一次轉過嚟跑谷草，係啦，我就係搏佢呢樣，仲有個唔錯嘅檔位，磅係比較輕啲，係啦。咁當然我臨場行圈佢急唔急嗰啲我真係唔知，係啦。你話如果你見到臨場見到佢急嗰啲，咁你自己選擇性飛咗佢，但係我賽前揀得要搏嘅呢啲因素我考慮咗，佢俾翻咁嘅賠率落，我覺得幾抵搏嘅，有10零倍。咁所以變相我就要咗呢隻嘉應勇士守住個尾關嘅。今日重複一次，我哋今次揀咩馬啦？咁啊，先頭關第一場1號鄉村樂運，次關第3場2號大浪淘田，尾關第5場9號嘉應勇士，只要夠10蚊注到贏位置，埋單2嚿水，完全冇變嘅。咁啊，希望呢個星期3啊可以順利中得到啦。近排都係爭啲，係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如果你中意我哋呢條片嘅內容嘅話咧，可以撳一撳 subscribe 呢粒掣，然之後可以開起埋隔離個小鈴鐺，咁樣你就可以最快最新咁樣收到我哋嘅資訊啦。如果你有啲咩想同我哋交流嘅話，即管喺下邊留言，我哋見到就會即刻覆你噶啦。多謝大家。